教堂好似好多人。教堂同出邊唔同，係冇啲霧入唔到嚟教堂呢度，好似。OK。有冇得留意下教堂入面啲人做緊啲乜嘢，傾緊啲乜嘢啊？好。氣氛嗰啲。氣氛 OK，你可以留意到教堂啲人嘅神情好似都比較傷心沉默，跟住今日嘅教堂好似特別多人，你隔離嘅神父安撫緊兩個民眾，跟住諾伊德東 care 佢瞓緊覺。OK。好得意嘅。所以諾伊德係坐喺佢張凳上面，跟住挨後，擘大口。哇！佢唔可以就咁坐喺度瞓咩？兩隻手擺喺個頭後邊，跟住一翹住腳攤喺張凳度。正，嗰好啲 chill 啊我成日每次都會望呢個女仔，佢嗰個黑眼圈越嚟越黑咁啊，我冇黑過，你，越嚟越我知道佢憔悴，黑圈一直都係咁黑，佢冇黑。個眼神越嚟越憔悴。都係攞下 info 先啦，我哋問下神父先。好，神父而家正在同緊佢安撫緊兩位民眾，兩位民眾好擔心咁就話，跟住神父同佢哋講：冇事嘅，冇事。你哋個老師會保佑你哋嘅孩子，佢遲早佢一定會翻到嚟嘅，唔使驚。冒險者，請問係有咩？我想問下呢度今日咗咁多人嘅，同埋出邊嗰個迷霧又係咩事啊？啲迷霧係森林嗰邊傳過嚟嘅。我哋今朝發現到聖水可以驅散啲霧，所以如果你哋去森林嘅話，我哋都會派啲聖水俾你。如果你哋去森林嘅話，都會派聖水。我可以嘅話，亦都好啊，亦都盡量幫下呢啲市民揾翻佢哋嘅子女哇同埋親人。有好多人喺森林入邊失蹤咗。，OK，嗰邊行咗過去。我哋係喺酒吧嗰度接唔到 job， 精美啲講咩？接唔到 job 先行過嚟嘅。咁我哋而家有啲咩可以做啊？就係揾人咋？賞金咧？賞金我盡量同上頭批啦，因為呢次呢個迷霧，如果可以解決迷霧嘅源頭，我哋教會一定會賞賜重賞嘅。但係我都要經上頭批。講起上頭批，請你哋唔好同大家講關於阿諾伊德嘅。同周圍啲人講有關諾伊德嘅事，先呢度仲有兩個唔關事嘅人喺度。佢哋聽唔明咗你，佢哋聽唔明。係咪？聽唔明。嗱，一係咁，我哋移步去側邊講。我喺瞓緊覺落嘢喺隔離。我寫咗報告交咗俾上頭主教嗰邊㗎啦。我哋決定如實報告呢件事，但係向普通民眾亦都盡量隱藏呢個工匠就係諾伊德嘅真相。我哋而家其實係話呢個而家佢個樣其實係原本嗰個阿鼻個孫，佢去接手佢呢個位去幫人。Lloyd Junior 作名又係呢啲專業。OK。請各位唔好同啲人講佢其實係大英雄嘅真相。OK。好 understood。呢個聽落似 DM 求我哋多過。No， 其實 not really。OK。
你問你 D.M 話我冇所謂。 OK，突突然間一道聲音喺我哋個腦度冒出嚟，D.M 話我冇所謂。乜嘢？我睇有啲人嗰啲 D&D 佢哋嗰個 D.M 好似成個神咁樣話 ，Yeah，is this true？即係佢會無啦啦天幕走出嚟話唔係錯，但我諗乜嘅？天上面有把嘴，喂嘢，同埋有個係都係嗰條友佢個信仰係 D.M 咯，佢個信仰係 D.M 咯，佢度拜個 D.M。聽過。我係咪要整我係咪都要整個 D.M 信仰出嚟嘅？係真係某個 town 度突然間揾到有啲咩痕跡啊，跟住有神叫 D.M。OK，Ruby 繼續同個神父講嘢啦。OK， 明㗎啦，我哋明㗎啦。但係我哋今日去揾人啊嘛，佢有冇人名俾我哋咧？定係就入去揾越多越好啊嘛？咁點揾啊？點知邊啲係失蹤人口啊？你問下教堂，其實都係有屋企人失蹤而喺度，都可以問下佢哋屋企人叫咩名。咁但係失蹤人口其實都唔少下，你可希望總之揾到幾多就帶翻過嚟，盡量帶翻過嚟啊！ OK，好咁 Ruby 同佢啲隊友講：喂，我哋攞張紙集低啦，喂，逐個集低。有冇紙啊？我哋冇紙啊！我有文書，應該有㗎。佢嗌啊 Ray 話：我有文書，有冇唔係問神父攞唔得咩？我有係喎，你又唔問神父攞啊？係咯，發票。紙啊，哦好。你哋係一陣間會移步去森林揾人嘅咯。冇錯。係。呢度有一樽聖水，將聖水滲出嚟，可以驅散下啲霧，應該可以幫到你哋嘅。 OK，等 Background 接咯，佢最醒咯。佢最醒。佢姓係咩意思？咁 take 多一樽聖水。哦，睇下你哋需唔需要用啦。你哋唔需要用，我啲 spell 可能用遲啲。聖水。私吞聖水。私吞我要。 No。霧係咪同呢個 darkness 唔同啊？即係我哋可以喺夜晚見到，咁冇人呢度係可以睇穿霧咯。你哋有冇？我唔知。冇 check 啊下先。敏鋭感官。我係可以新聞更多霧，並唔係趕走啲霧咯。OK，我可以新聞更多霧。我哋睇過更加多嘅霧出嚟，我有畫霧。你可以新聞更多，多謝你。Make the situation worse。放啲霧出嚟。你俾下邊個多啲啊？千督公道。係我嘅 spell 多啲，定係天地呢邊多啲咧？我哋點啊？要去森林，我咪要集低啲名先。我集低啲名先，我神父俾咗紙未啊？喂，佢俾咗啦。紙啊！俾咗，佢俾咗你一張紙。筆咧，一樽聖水。佢句稱咧，麥芬蘭多一樽聖水一磅。OK，我要搞錯冇人接我哋個 get。咩啊？冇聽咩嘅啊？咩啊？筆咧慘啊，唔識。 ，no，罰你重睇嗰條片10次。係筆，俾資源筆你啊！你再問寫血書啊！ OK，咁我哋去集名啦，而家係嘛？等陣先，我去抌啲嘢，好快。集名。集名，死亡筆記。我去抌啲嘢，好快翻嚟。有冇搞錯啊？你哋唔記得筆唔係咧？出錢多啲嘢寫。咩啊？你講咯，乜嘢嚟㗎？咪就係之前嗰個酒吧老細叫我哋寫名啊嘛，叫我哋喺度問佢攞哦，筆。係喎。筆咧。原來係自己嘅咁喎，心諗有自己嘅人喺度諗緊網絡。咩啊？Ruby 都有講嘅。我
我知我鬼記得咩 Ruby 講好多唔得掂嘅嘢，OK？真係好笑。嘅 sexual harassment。係繼續摸隻雀，好搞笑，兩個變咗一個好似奇怪關係，自己 develop 咗個關係出嚟。你嘅老鼠摸老鼠，佢喺度摸雀。係喎，隻老鼠暫時未有劇情住，我覺得佢由佢啦。好，我哋集名啦，去周圍問下啲人，好，問好。呢兩個呢對父母就同佢講，佢哋個女唔見咗，佢個女叫 Clara。 What the fuck？ Undertale。我求其噏名嘅啦，你唔好講。 Undertale。 What the fuck? Kara Undertale？ 呢兩位平民唔使驚，我相信 Kara 喺出邊會活得好好嘅。講笑啫，呢個唔係 Vanilla 講嘅。大膽猜測你個女跌咗窿度。跟住開啟咗佢新嘅第一人生。個跌嘅，非常優秀。猜測佢哋跳樓。跌窿都係第一名。佢揾到座山機跌咗個窿度。有7個人跌咗去。係咯，呢度係咪有7個人啊？我識唔係。OK，咁集尾啦。OK，繼續。問。呢個係兩個孖生人話，佢哋話佢哋嘅老豆唔見咗，佢哋老豆叫做佢哋老豆叫諗到樣好賤嘅。問號。之前睇咗條片話咧，可以好 PK 咁樣，每見到一個 NPC 就問對方個名係咩，然後 DM 就要作10萬個名出嚟應付我哋。佢哋個老豆叫名叫 Damian。係。OK。 Damian。Belling 嗰邊啊？問緊，唔該，想請問你遺失咗邊？遺失咗，掉好似 object 咁都係。遺失咗。嗰個 OK，呢個係一個母親，佢話佢個仔唔見咗，個仔叫 George。George，OK，George not found。後邊係咪 George not Washington？ found 真係 George not found。George not found。下一個叫 Dream。仲有 Sapnap。你幾時見過一個平民佢個名叫 Dream？我覺得有機會。話唔定佢父母其實 Dream 創意應該咧係算通街名嚟嘅。不過我中學有個同學叫 Sky， 唔緊要啦。嚇！真㗎，男仔嚟嘅。緊要我哋有個我見過啲更加我見到個低方嘅叫 Cactus， 我超好笑。Cactus。我唔明點解會叫 Cactus。我唔記得咗有一個係叫唔知乜嘢電咯，同 electric 有關。即係點解個中文名同英文名都有 electric？ 唔係啊，啲人會攞啲花啊植物名嚟做人名，因為咩 Daisy 啊，咩 Rose 啊，咁啊同一個。我班有個叫 Rose。我都有識個 Rose，我都有識個 Rose。佢一定有個兄弟姊妹叫 Thorn 啦。咩話？唔緊要啦，我有個又係同班嘅，跟住佢係用呢個天空問人名女主角嘅名，佢家姐叫 Shika，佢叫花樹。嚇？佢阿媽你係超級天空之城 fan。OK，繼續問。 OK。咁最後呢個係佢話佢個仔唔見咗係 Tobin。哦 ，Tobin 就係佢。Tobin。係咪就係我哋揾到頭嗰張嘢？先俾阿 Manuno 唔應承出事嗰個。佢又唔見咗。OK，好，我哋集低洗名啦。
Ruby 冇嘢做，行過去同嗰兩母女講傾偈。 OK。